應否被保留？正題一，佢能否幫助學生鞏固所學？二，佢能否幫助學生善用暑假？只要暑期作業無法滿足以上兩點，就應該被取消。而有方想保留暑期作業，就必須交代提供暑期作業嘅目標同成效。我方論點有二：第一，無助鞏固知識，成效存疑。香港嘅小學暑期作業一般都唔會被批改，無助學習。就算有人批改，亦唔見得成效顯著。正如教育評委會前副主席黃家良所指，小學老師喺新學年嘅初期，要花時間透過學生檔案同成績表，了解學生嘅背景同能力，仲要向其他老師認識每一個學生嘅性格，點樣同佢哋相處等等。可見，假如嗰陣老師工作忙碌，難怪香港準教師協會會長呂志玲都表示，大部分嘅老師咧只會檢查作業有冇完成，唔會仔細批改。既然冇人話俾學生知佢做得嘅暑期作業係啱定係錯，份作業對學習又有啲乜嘢幫助呢？此外，暑期作業喺鞏固知識方面成效存疑。暑假過後咧，學生的確咧係會唔記得一啲暑期前學過嘅知識，但安排暑期作業無助解決問題。史丹福大學教學系高級講師波普指出，有別於平日，暑期作業係一次過俾大量嘅功課，要學生完成曬再一次過提交，而喺呢一段咁長嘅時間入面咧，係冇老師去監督佢哋，結果小學生冇動力認真完成，無助鞏固所學。難怪英國大西洋書院校長莊都指出咧，暑期作業對小學生冇實際嘅幫助。咁暑期作業對學業仲係咪不可或缺呢？第二，窒礙假期運用，浪費時間。根據教育局小學教育課程指引，小學嘅教育宗旨除咗學術方面嘅關注之外咧，亦都包括發展個人興趣、培養對體育活動等嘅興趣等等。但根據基督教女青年會一四年嘅調查指出，六成受訪學生平日唔夠一個鐘嘅空閒時間，反而小學生平時缺乏發展興趣嘅機會。而暑假咧有一段長嘅時間，唔需要翻學，亦都唔需要去準備任何嘅測驗同考試，令佢哋咧有較長嘅時間可以休息，又或者係參加啲需時較長嘅活動，例如去參加交流團啊、去露營等等。難怪德瑞小學嘅校長朱子榮都指出，暑假係一個好理想嘅時機，俾學生休息同埋發掘興趣，而提供咗暑期作業咧，就陷入兩難。一是學生在暑假裡按部就班完成功課，但整個暑假就離不開做功課，難以休息或者去參加活動。如果想去投入各項活動，就要在幾日內一次過完成所有的功課，無論是哪一種都無助他們去善用假期。因此，英國大西洋書院校長 John 同埋温切斯特公學校長 Tim Pat 都指出咧，平日已經確保到學生係有認真去學習，暑假理應係俾佢哋去進行學業以外嘅活動，反對提供暑期作業俾學生。而為咗協助小學生善用暑假，我方倡議喺取消暑期作業之餘，校方可以按照學生嘅興趣去建議活動，去組織活動，但係咧學生係可以自由參加，唔強制提交功課。屬於暑期作業。總括而言，暑期作業做唔到鞏固所學，又浪費時間，理應取消。反問由方，你哋想將嘅暑期作業數量、類型同所需嘅時間係幾多咧？多謝大家。
次咧，佢行入面係你呢個首先取消式嘅再調配，放佢整個全球發展及過去暑假股份等全體上兩大目標，攞翻反對點嚟原因有啲。第一，實踐下目標，確保學習成果。暑假咧，學校接住咗兩個行業，除咗休息，學校都希望藉住暑假可以令學生持續學習，透過多元化嘅書嘅作業，實踐下目標。到教聯及會員與學院，成為個小學會將啟發學生嘅創造能力，於是咧推出咗上創意個心小嘅作業，優生可以選擇設計、科學等多元化層嘅書嘅作業啦。完成活動之後，提交活動報告同成果。鼓勵學生喺暑假期間開拓興趣，俾校方顯示學生喺暑假期間嘅學習進步。而學術方面咧，食衞德華同主教小學為咗推動自主學習，於是咧推出咗網上習平台，規定咗學生喺暑假期間嘅指定時間內，透過線上對創作同埋遊戲模式，作答學術科嘅題目，提升學生嘅學習動機。老師咧亦都可以喺網上監察學生嘅進步。咁今日咧呢一組嘅網上學習平台咧，正正係可以令到佢喺網上自動批改嘅時候，呢個係已經係即係做到一科想要嘅批改效果嘅時候，咁一科想問一科呢組係咪就唔需要取消咧？尤其咧，針對高四嘅情況時，全港嘅小學都係趁住暑假，俾學生提供唔同形式嘅共工課業同埋試卷，先用暑假去打穩呢個基礎嘅知識種子，幫助學生去入讀十年嘅中學。今次咧，幫助佢針對全面嘅學科知識，或者係推動多元嘅學習。暑假作業嘅定位同性質明確，先用暑假實現後目標。第二，維持學習能力，平衡學業消遣。哈佛教育學院嘅教授夏爾指出，雙生正處於面臨自主學習能力嘅時候，因此咧未能自律同專注全功，因此需要嘅係指引。學校咧係冇辦法確保家長有時間、有經驗去引導學生善用時間，所以今日同學講話可以真係建議去強制去做，但係今日咧學校係確保唔到佢做嘅時候，咁話呢樣嘢咪冇成效咯。所以唯有學校透過多元化嘅形式嘅宣傳業，引導學生喺暑假期間分配時間，例如係親子做手工，引導家長同小學生培養親子關係。又或者一啲嘅適中練習，幫助適中嘅小學生鞏固所學。有個關於暑假暑期作業，美國杜克大學教育系嘅教授 Harris Cooper 就發現，學童嘅上學水平會平均會倒退一個月，而咧閱讀能力甚至係會倒退三個月，造成學習能力流失。香港全港學科嘅暑期作業一共有兩種形式：第一，温習上學前嘅知識鞏固所學；二，閱讀新學前嘅知識，令學生容易投入新學前嘅學習。而針對非學科嘅學科知識，小學甚至咧要求小三嘅學生去就住有形形式進行探索，並且咧設計有關成分分子級嘅海報，每學生喺設計方面嘅能力，更加係設有學生自編嘅部分，優生顯示自己嘅學習成果，並且作出檢討，期望學生能夠從中培養到自學嘅能力。但係如果今日取消咗暑期作業，學生就缺失咗呢個機會，發展其他方面嘅能力，無法達至全面發展。要學生分流暑期作業，更加能夠令學生進入學識。如何学习如何，仲有冇任何会完全取消式嘅作业？有咩方法？
反而會提升咗嘅時候，點解今日做暑期作業係會倒退閱讀能力咧？所以今日再想問你係，你話咧係可以強制親子做手工，但係咧如果我今日唔中意做手工，我想同屋企人去交流嘅話，點解我一定要強制同屋企人做手工啊？首先我唔明白點解你唔做暑期作業嘅閱讀能力會增強啦。咁第二啦，如果佢唔想做手工，咁佢可以完成一下嘅功課之外，佢都可以自己安排時間同家人去交流。我剛睇咗同一份報告，佢係話咧數學能力雖然會倒退，但係咧佢嘅閱讀能力反而提升咗嘅時候，點解今日有個淨係甚至乎咧，原來咧佢喺開學內後九個星期內重拾翻之前嘅知識嘅時候，點解係做暑期作業帶嚟嘅利處？所以再問你嘅係，因為如果我唔中意做手工，點解我哋要強制同屋企人做手工？但係我今日好奇怪喎，佢話我老公話咩都唔使做，但係佢嘅閱讀能力係可以提升嘅喎。但第二位同我哋講佢可以，係有咁耐你要同我解釋？而家同一份報告同我哋講閱讀能力反而提升咗啊嘛，咁我呢份報告你自己攞出嚟講，你咁你係咪應該解釋點解佢會提升咗咧？唔係，有份報告係你提出嘅喎，根據同一份報告同我哋講咧，原來佢哋反而可以提升咗閱讀能力嘅時候，但係你要同我哋解釋點解佢會提升咗，佢反而冇做暑期作業反而會提升咗啊嘛。嗱，我今日咪同你講啊嘛，佢唔做嘅時候，咁佢有兩個月嘅時間唔接觸呢啲嘢，咁佢咪會倒退咯？係啊，我今日攞心佢同其他嗰個同學分析同佢講話。係啦，所以有好多資料，有同一份資料指出咧，原來閱讀能力係會進步咗，有份資料唔啱啦。所以最後問多你一次，如果我今日唔中意做手工，學校點解要強制我同屋企人做手工？點解我唔可以同屋企人去交流？或者呢樣方法要明白，我今日咧佢強制做一樣嘢，希望你可以達到佢想要嘅成果。係，因為點解我自己過嘅暑假，我一定要去同屋企人做手工？點解你達到呢個目標，我唔可以同屋企人去露營去交流？點解你要透過做手工？小朋友最喜歡打機啊！
俾啲建議佢，可能平時參加小朋友館，咁即係對小朋友或者參加小朋友館都係一啲強制性嘅手法去 base 我身邊中唔中意做嘅嘢啊嘛。係咁，甚至小學生經歷過嗰漫長嘅學期、功課實驗繁忙，暑假本來就係用休息嘅時間，明白有幫助點解要逼班小朋友用曬所有嘅時間嚟讀書學習啦。而家就多樣用老師同埋學生兩個唔同嘅角度審視暑期作業嘅定位，先睇學生小學呢個階段對於容許小朋友去探索唔同可能，發掘自己同埋認識自己興趣同埋非常之重要。正如美國心理學家舒伯所指，14歲以下嘅小朋友正處於生涯與發展嘅成長期，需要將把握呢個時期去發展唔同嘅興趣，發展潛能同建立自我概念。對於啲香港小學生嚟講，平時翻緊學嘅時候要做功課、温習。
假就要好忙，咁成準備成婚事咧？暑假嘅原意就係俾學生嚟放鬆噶嘛。再者啦，有方啱啱都有講過話，可以透過睇音樂會培養佢哋對音樂嘅興趣。但係呢啲興趣因人而異，唔係個個人都中意睇音樂會。若然我今日唔中意去睇音樂會，但係學校又強迫我要去睇音樂會，而去發展興趣嘅時候，到底合呢個方法係咪好咧？強迫一個人去做自己唔中意嘅嘢。再者啦，有方啱啱話每日最多係用兩個鐘去做功課。若然我今日去嘅。去緊露營，我唔得閒去做功課，係咪又要專登抽多兩個鐘嘅時間出嚟做功課咧？而家就連教育中心李克勞首席執行官克里克都同你指出，平日學業係為學生帶嚟壓力，而暑假就係為咗提供學時間俾學生放鬆身心、舒緩精神壓力。有翻啱啱都有講過話，要每日抽兩個鐘頭出嚟做功課啦。是不是不給小學生放暑假才是最充實呢？在這個暑假都要做那麼多功課的時候。第二就是要去發展興趣，但是為什麼要用一個逼的方法呢？如果 學校今天去逼學生去發展這些所謂的興趣，學生只是為了應付老師，例如是剛剛先有科所說的交手作或者是實驗報告，如果我今天不喜歡和家人做，不喜歡做手作，不想跟家人一起做的時候，又為什麼要被迫他做從中獲得樂趣呢？我們今天去取消暑期功課，就是為了讓他們有閒暇的時間 去充實自己，去培養自己的興趣嘛。那為什麼要用一個強迫的手法去應付老師呢？老師有學剛剛都有說過，是不是連平日的功課都要取消？首先暑期功課和平日的功課性質根本就有分別，平日派給功課旨意是派給學生實踐下 上堂所學，而且等老師檢查有沒有理解錯誤的地方。然而暑期作業不是針對什麼新學的東西，只是重溫學過的東西，並不是具備即刻實踐所學這個特質。再者，取消暑期作業不是我方異想天開的，美國丹維爾市和台北市就分別在2009年和2015年取消假期功課，連香港都試過類似的計劃。2016至2018年基督教服務處心中樂天會指出，長期沒有功課的計劃，參與學校的校長包括中華基督教基慈會小學、深水埗街坊福利會小學，都同你指出，取消功課有助培養學生。多謝各位。學習的黃金期，學校需要發學校的學生的課外生並幫助他們培養學習的興趣，就連記者 David
低級但不幸嘅 Ring School 市場，只可實小學係大學能夠吸收各種技能嘅理想型，例如音樂、體育、藝術等等。如果冇咗暑期作業呢個方面去引導，小學生能唔能夠善用自己暑期時間，做到自己增進自己咧？顯然係唔能夠噶。所以去到第三個誤解，就係有幫我誤解咗一個問題啊，就係執行有問題，代表成個暑期作業取消，或者成個暑期作業嘅原意有問題咧。因為有科學其實已經同意了我方大部分的論點㗎，只不過你擔心乜嘢咧？老師有壓力，學生有壓力，所以我哋咪要取消咯。先不論咧，原來我哋有啲小學，例如天虹小學啦，你根本改變咗形式，你選擇上啲影相下邊形式提交暑期作業。我方唔明白啦，從呢個影相下邊形式鑑賞或者培養嗰啲鑑賞或者藝術嘅能力，點搞到令到我小學生咁大嘅壓力？再睇原來咧，原來小學生培養呢啲興趣咧，都係需要我哋係需要學下一個引導嘅角色。正如日本，佢哋都有嗰啲學習指導要領都強調啦，探索嘅兒童嘅天性，我哋學校咧有責任去促進學生嘅暑期研究。但例如嗰啲嘅暑期自由研究咧，都係希望係學生冇老師指導獨立完成研究，實現深度學習。多謝各位。今日其實由此
子都可以選擇自己中意做嘢嘅時候，點解一定要做你嗰份科學研究？雖然有分同學解釋翻，我都同佢講啦，佢成個暑假留喺牆壁就係有學能識啊嘛。有分同學解釋下，如果學能識點樣解決？唔係啊，而家討論緊咧，佢哋揀做唔做啊？所以今日有分同學從來都冇講過，點解咧我一定要強迫佢哋發展某一方面興趣？如果今日真係對音樂方面有興趣嘅話，唔需要你嗰份報告，我自然會去聽音樂會。但今日既然我對音樂冇興趣，我係中意去露營嘅時候，點解我一定要強迫自己去聽音樂會，發展自己唔中意嘅嘢？有分從來都冇人成功。所以今日再問有分同學咧，係咪覺得咧，而家影下相拍下面對住學生就冇壓力啊？我需要有科學都解答唔到俾我聽，學能流失點樣解決？有科學覺得，喂，唔需要學校幫手，佢哋自己都可以解決到問題。今日我就係同你講小學生本性，就係佢冇自主能力，就係懶咯。咁你由得佢發展，最尾結果係咩？就係打機咧，係咪有科學你想要嘅嘢？有科學，你唔好咁少少流失先。點解啲小學生偏唔同佢打機？有科學錯都冇人成功。所以今日再同你講學能方面嘅嘢，因為究竟做完暑期作業之後，佢哋可以進步到幾多？又即係唔做暑期作業之後，佢哋究竟到佢咗幾多？咁點解小學生必然發掘到自己興趣先成為科學論證啊？唔係，因為我就係提咗啲建議俾佢，如果佢有興趣，咁佢落去做有咩問題？所以阿方同阿長咧，喺今個暑假會需唔需要學習先？如果佢想學咪學，唔想學咪唔學，你咪放心咯。係啦，唔想學就唔學，呢個就我哋今日講嘅問題咯。你唔學啊，學能流失咯，咁你開學點樣處理啲功課啊？唔係，一方面係講興趣，另一方面係講學術方面，所以今日咧。暑假一個本應係放鬆嘅時間，點解一定要逼佢去學嘅？所以有分學嘅假設存在可能性，就佢哋可能去學，可能佢哋全部去玩啦。咁有分學點樣解決佢哋？如果係真係完全唔想去學習，咁佢哋開學係咪需要去考試先？咁既然你講到學習咁重要，點解要放假俾佢哋？咁大家齊齊無時間365日齊齊翻學咪得咯？咁咪最唔會做到學能流失咯。所以今日講緊啊，話壓有分學嘅壓力問題，咁咪就係執行上咯。我哋咪就唔同形式。有些是多的，有些簡單的，有些是其他形式，我正正可以解決到有分學問題咯。不如啱答翻我先啦。既然你咁擔心佢哋學能流失，係咪365日日日都翻學，咁樣就最唔會流失，咁樣學習效果就最好？有科學唔好極端化，講今日暑期作業做一兩個鐘頭已經解決到問題嘅時候，唔明點解有科學講咁極端，再者所以有科學而家都唔敢同你講興趣，因為有科學都知道學生嘅自律能力最尾咪就係打機。有科學你不如又同我講下，你點樣可以發掘，或者有小學生點樣發掘到你嘅興趣？唔係有科學。
似個老方教練今日可能跟會咁樣啦，啊咁我哋辯論隊嘅隊員咧就覺得哎呀點算啊，冇人跟會喎，我哋學唔會啊，咁唔係因為我哋可以私底下再去問教練，但唔代表我哋辯論本質，因為唔開會就係一個無錯決定啊嘛。咁啊，仲有咧第二個重點，有方同我哋講話咧，我哋咧今日咧一係咧就休息，一係咧嚟做學習咧，淨係能夠二選一嘅啫，所以我哋今日咧暑假嘅定位係乜嘢？我哋應該放鬆自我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應該去就應該去休息咯。但我方今日從來唔係講緊二選一啊，而係我哋兩者都可以一齊做啊嘛。咁你覺得壓力你覺得暑期作業做得有壓力嘅，咁我哋咪俾少啲咯，但唔代表佢要取消嘛。淨係講緊學唔學識嘅問題，有方有錢始終都贏唔到，就好似咧今日我哋唔係一係就打辯論，一係就休息啫嘛。因為我哋如果覺得壓力大，咁咪冇三個杯賽，冇兩個杯賽，報少啲咯，咁咪冇問題，解決到有方同學所講嘅問題咯。好啦，嚟到第三個立場啦，有方同學就覺得好重嘅就係咧學生嘅意願，我哋咧就應該遵守嘅。咁有方同學甚至咧喺單位咧都拒絕咗啦。我其實今日打機24小時都係冇問題嘅，但係最後個位，其實真正嘅快樂係啲乜嘢咧？係咪真係好似有方所講，我覺得打機24小時都冇問題咧？但其實真正嘅快樂並唔係無所事事，暑假嘅假咧，亦都唔係因為有咗暑期作業變得假，而係當嗰一班小朋友咧完全未識得去選擇快樂嘅時候，哪怕去攞走佢一小部分嘅快樂，都為咗佢哋長遠嘅快樂去著想。小朋友係咁，大人都係咁，咁點解細細個我哋就要反其道而行之咧？因為最近各位暑假快樂嘅同事都忙得忙快樂辯論，好好運用呢段時間裝備自己，迎接下年嘅挑戰啦，各位。有方又話同父母做手工都可以係暑期作業嘅一種，但事實上，如果學生
放假，只要俾學生自由分配時間，就一只要俾學生自由咁分配時間咧，就一定會浪費佢哋嘅時間。但當我方義父就問佢哋話：係咪唔係小學生？係咪唔俾小學生放暑假就係最充實？佢哋有方就唔敢答，因為有方知道充實假期嘅方式唔一定係做暑期功課，而有方亦都論證唔到暑期作業必要性，純粹認為小學生得閒冇嘢做，又或者係為咗發展鞏固自己嘅興趣。但而家我哋就有好多嘅方案可以解決到嘛，同埋暑假本身就唔係為咗鞏固知識噶嘛。嗱，有方又咁擔心學能會流失，但係咧我哋問咗咁多次，咁係咪成個暑假都應該喺度做功課，應該喺度上課讀書？有方唔敢答。從前可以得知咧，有方都知道暑假三暑期作業嘅存在到底有冇必要啦？係咪真係可以達到有方所指嘅幫助性？咁我就話咧，暑期作業好好嘅，可以幫助學生善用假期。嗱，咁亦的確係好，但有方似乎仲唔明白暑期作業嘅特點。暑期作業咧係用於兩堂而家嘅過渡時段，可能係可以鞏固，可能可以補習，但呢一切都建基於老師是否可以即時作出回歸，咁以確保呢個學習成效。當老師唔作回歸嘅話，咁你又點樣可以肯定你可以真係可以補習到，真係可以鞏固到咧？到底而家功課嘅數量有幾多？多到係你要取消，
點樣樣咧？其實我呢樣嘢，如果你能夠清楚啲話到俾我知嘅話咧，可能會係對我理解會有啲幫助嘅。咁咧，其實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關乎願望嗰個位置。我覺得今日有一個好搞笑嘅爭拗嘅位置咧，就係、是、反方嗱，即係雖然我話反方攬唔好用偉大，即係佢問到話啲公面出嚟大嘅，就係、是、關於打機個問題。其實我覺得喺個幾好嘅執行上面咧，即係佢問得幾好啫。公管係咪而家你廿幾個鐘頭打機都 OK 先？咁當時咧，咁正方就未係達到啦，未係反映到唔緊要嘅。咁我覺得去到一個後場咧 ，Feel 咧，終於我聽到我想聽嘅嘢就係、是，其實係咪因為真係咁多學生就廿幾個鐘頭全部去曬打機？係啦，即係個現況係同一個問題嘅現況。而家係咪真係個個學生都係咁咧？即係據我嘅理解咧，有小學生佢啲家長其實我之前我睇嗰啲報嘅網都有做比賽啦。其實應該係啲家長會幫你安排咗好多嘅課外活動班啦。有很多嘅興趣班等等，即係其實佢哋即係今日反翻嚟同我講好多話，要點樣去培養佢哋興趣，發掘潛能。咁就但係我個問題，咁點解你要通過學校做咧？家長其實都幫佢做咗好多喎，係咪？咁呢個又係一個現況嘅問題。你有冇去處理過？諗下你其實現時小學生佢真係點樣過個暑假咧？我聽咗成場好似唔係好聽到呢一點嘅，我自己覺得。我覺得大家好似就純粹喺度爭拗緊，到底暑期作業佢係一個乜嘢嘅東西？佢係能夠有啲乜嘢嘅作用，做得好定唔好？咁呢個係我覺得我聽完之後我第一個即時嘅反應啦。咁然後咧就落到去，我會覺得咧今日咧正方咧就不斷同我去講話啊，暑假咧其實係應該係俾佢哋去休息噶嘛，休息噶嘛，咁就不斷重複呢個休息啦，即係可以佢自己去選擇點樣去做啊。咁但係我覺得好可惜地啦，佢就我聽到咧。佢咧終於出到嚟，講到一啲話，佢原來咧台北市有做過嘅，本地亦都曾經有啲乜乜做過嘅。咁其實我會想聽多少少，其實如果你同我講話暑假應該咁樣形式，原來外國又咁樣做，本地又咁樣做，咁到底成效去到邊咧？咁啊好可惜啦，我記得你想講成效嘅時候，啱啱好雙丁，咁就即刻 cut 咗，係啦。咁完全啊，我就咁其實原來外國有成功嘅例子喎，咁點解唔做啲話俾我知咧？即係要前面淨係好似淨有空泛同我講話，我暑期作業就浪費時間咯。完咁佢後面咧又唔係真係好講到你 cut 咗之後個成效，原來有啲嘅例子嘅，咁你講唔到咧，咁我覺得係有少少可惜嘅。咁好啦，咁落到去反方咧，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好正方咧就不斷咧執住一個位嚟答，就係佢講喂，咁你其實強迫佢參加啲咩科學研究，強迫佢參加啲咩音樂會啊等等，咁係咪對佢嚟講就好咧？點解要強迫佢參加先？可能佢音樂冇興趣，佢科學冇興趣嘛？咁我自己去諗咧，如果我係反方，可以點樣去回應呢啲位置咧？我純粹我唔知反方去設計，即係或者去參考一啲唔同嘅小學嘅做法啦。點解唔可以係即係學校提供一堆嘅 option 出嚟，咁你中意參加啲咩咪參加啲咩？即係你可以同時間有科學研究有音樂會，咁你咪俾個小朋友揀咯。你可以自己揀，你中意科學研究，你咪去做科學研究。你講噶嘛，要引導佢哋嘛，唔係俾佢哋自己，佢哋冇自制能力噶嘛。咁係咪可以話俾佢知？唔同嘅同學，你哋可以啊，例如 A 同學，你可以去做啲乜乜乜課，呢個啱你 ；B 同學，你可以做乜乜乜乜，啲嘢你啱你。因為我會感覺上面成場好似正方就捉住個強迫呢個位置，不斷同你去講強迫強迫，你又好似唔回應佢咧。咁我覺得又有少少可惜。雖然我同意我係反方嘅同事，基本上都係即係都好聰明地就係同佢講緊嗰啲，即係你同我講到小學生佢嘅情況出嚟㗎，你同佢講到正方其實如果就責任全清到同我講呢一個暑期作業要得定要係乜嘢形式都冇啊。咁但係我只有純粹從你嗰個嘅即係你嗰個嘅我個蘇方嘅課案啦，你可唔可以去推進多少少去諗咧？咁我覺得如果能夠做到咧，又會好多會有好少少咁樣樣嘅。咁啊，不最後題外話好少少嘅啫，就係我覺得關於呢個供電同埋 feed 電嗰度咧，我覺得今日雙方嘅表現都一般般啦，係啦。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大家就係有時開咗啲 Q 出嚟咧，開咗啲嘅戰場出嚟咧，唔好咁容易咁去臨手到啦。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可以去諗多少少，即係有時候大家可能我唔知喺供電特別供電啦，可能你亂定係點樣啦。咁你開咗兩三個戰出嚟，可能正方開話啊，係咪？即係強制點解要強制佢啦？要係咪真係會進步啦？等等嘅嘢。咁但係打打下咧，就好似已經唔知自己打咗啲乜嘢嘅喺中段度。咁呢個可能要即係諗定多少少。即係我諗你應該有 cap 過，你可能 cap 咗對方會點樣去回應，咁你可以去即係封收穫翻佢咯。呢啲位置，呢啲少少題話，咁我覺得大家都表現都幾好，都感謝大家。
有好清晰嘅組織嘅，因為可能喺過程入面我都會有啲即係覺得啊，點解會正方反而講呢一樣嘢，或者反方反而講呢一樣嘢咧？咁所以我自己都仲整思考緊啦，咁樣啦。咁我先講下主線先啦，或者係成個主線嘅設計或者立論先啦，咁樣。咁其實咧，加我散開出嚟咧，就係講緊啊第一個就係出現在業不其實同冇呢一個嘅成效嘅咁樣啦。咁第二即係係咯，所以就去質疑啦。其實主權最重要不可或缺咧。咁喺度咧，我覺得我想提醒一位就係、是因為咧，我自己覺得你首先你要證明到就係呢一件事嘅呢啲主權在業其實係唔會有一個學習嘅成效啦。因為你之前講話係主權在業特別鞏固到佢哋嘅學習嘅知識點啊，或者係可以幫到佢哋善用暑假啦。咁如果你同我講就係話其實佢幫助到佢做到呢啲成效，咁我就需要你去論證到其實呢啲嘅主權在業嘅設計或者現時香港現有嘅主權在業點樣冇辦法達至到呢啲嘅成效，而係只係留有疑問咯。咁譬如你可以同我講嘅，因為你有講到嘅，你就話好多時候啲老師都係冇批改嘅咁樣啦。依頭好似反方咁講，老師答唔答案俾你，其實你都知道你都係投票做㗎啦，係咪？即係投票做或者投票改，大家都係表面應付嘅，老師又應，學生又應付老師，老師又應付學生咁樣啦。咁如果你係要咁樣講嘅，你就要講翻其實個批改對嗰個學習嘅成效嘅重要性。如果老師冇批改或者只係用佢，即係只係任由學生自己對答案嘅話，咁呢個咪就係做唔到個成效完成，即係達唔到原本嗰份功課設計出嚟。想希望能夠提升到一點，鞏固到佢哋嘅能力，而唔係只係啲嘅反問。咁我覺得呢啲係需要喺嗰個立論上面咧要注意嘅地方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是第二個 point 咧，你就可以講翻話，其實學生就係要喺暑假嘅時候，即、就、係、是、要休息啦，同埋要發展佢哋嘅興趣嘅。咁譬如我就不斷喺度講，就係話其實唔應該強迫，唔應該強迫。咁我自己覺得一開始我會覺得有啲難去接受，就係話點解我哋要逼個學生，佢明明自己中意去露營，點解要逼佢去聽 concert？ 咁我就會諗緊，其實我全年都係逼緊個學生做嗰啲佢唔中意做嗰種嘅功課。咁點解平日嘅功課就應該強迫佢，但係去到暑假嘅時候，嗰啲作業就唔應該強迫佢咧？如果大家都同意係需要鞏固佢哋嘅能力同埋善用暑假嘅話，咁呢個都係我話我唔係好明嘅地方。唔係好明嘅地方就係呢啲位似乎係雙方嘅一啲共識嚟嘅，大家都覺得即係神奇，大家都覺得。啊！暑假我係要善用個暑假嘅，係咪？咁就即係係咯，大家都覺得要善用個暑假，但係大家用嘅方式唔同，咁其實你應該係好好嘅去再去討論或者再去爭拗。點解大家都同意善用暑假嘅情況底下，反而一個要取消，一個係要保留咧？咁即係係咯，即係嗰個暑期嘅嗰個特點喺邊度？嗰啲本質上面嘅問題喺邊度？所以導致就係唔能夠善用到暑假咧。我就覺得呢啲位係我覺得唔係好明白嘅位啦。所以咧，如果我覺得即係你要繼續去講話點解我哋暑假係暑期作業就唔應該強咧，應該並入由佢哋自己發展興趣咧，我覺得如果呢個 point 要去做一個推論嘅話咧，要講得好清楚，就係平日嘅課業同埋去到暑假嘅時候嘅嗰個分別係啲乜嘢？點解大家會去到暑假就可以任由佢哋自己去發展？其實你哋都有少少着墨嘅，但係咧我就覺得量唔係好夠多，咁都只係停留咗喺點解我要強迫學生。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完整嘅推論應該要講就係解釋到平日嘅課業係一個課程嘅要求嘅，我哋係有期望個學生達到啲乜嘢嘅能力，同埋科目都有佢嘅學習重點。但係去到暑假咧，其實就係本質上面佢係一個假期嚟嘅，佢唔係一個學習嘅，即係唔係啲上堂嘅時數，唔係啲學習嘅時間。所以喺呢個基於呢一個嘅特點底下咧，學生係應該優先有自由嘅權利去選擇佢想做啲乜嘢。咁我覺得你點都明清楚呢啲位咧，我後場你再講話點解我哋要我覺得會容易接受一啲嘅，而唔係就咁單純話點解我哋要，即係點解我哋要強迫啲學生，點解我哋要人有佢自己選擇？呢個係嗰個即係嗰個信任嘅問題，我先覺得。咁調翻轉咧，反方嘅嗰個主線設計上面咧，我覺得係相對上面咧，設計上我覺得可取嘅地方，但係佢想象只有錢，覺得闊少少。闊少少意思係乜嘢咧？就係有唔同嘅暑期作業，因為個形式唔同，類型唔同啦，好多時候都係校本嘅設計啦。咁所以你係可以實踐到校本嘅目標。呢一個位咧，我覺得係可以喺後場好好嘅發揮，就係唔係淨係從一個小學生嘅得益嘅角度去睇，而係從一個校本方面，佢點樣去培養個學生嘅需要去睇。咁呢個就我就覺得係即係好似廣闊少少，但係後場就得咗啦咁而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有一啲嘅，你當你同佢講到嗰個論點上面咧，即係或者嗰啲論證上面有啲咩瑕疵咧喺呢個位置，第一個就係甩咗啦。第二個咧就係、你舉嗰啲例子入面啦，譬如你話想創業嘅三陣係點樣發揮創意啦，跟住又講到有啲線上嘅作答嘅平台啦，咁所以有啲直接嘅回饋或者係一啲自動批改啦，咁所以學生都會掌握到自己嘅能力啦。咁去到情分線嗰位咧，我就會覺得其實情分線呢個我就會唔係好明點解你會用呢個例子？點解咧？即係又係頭先我講嗰樣嘢。
佢哋發達興趣又好，佢展現你唔同能力都好。但另一方面，你又死打住嗰個操練課，咁我就覺得咁你係好容易會令到自己立場尷尬。咁啲人就會話：你又知道係要，你又知道係要發展興趣，你又話要做一啲新式嘅作業，但係你自己又話你又明，即係你又容許佢做啲成分時間即操練，跟住放假，即係我就覺得好容易會令自己有啲尷尬嘅情況出現啦。咁跟住去到第二個論點咧，你自己就話要去鞏固你嘅能力。呢個位咧又係係咯，但另外都係有啲迷思，就係呢個位你自己話暑假一大嘅乜都唔做，你又唔去廿四小時打機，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乜都唔做啦，有啲懶啦，咁十都十二個學啦，係咪？即係啲 camp 我都覺得好大壓力嘅講法啦，係咪？好啦，咁我即係我覺得反方係講呢啲部分嘅，咁但係當你佢講到嗰個能力，即係維持佢個學能嘅重要性嘅時候咧，喺質詢嗰度咧，對方提出。冇做書面作業，反而會提升閱讀能力，你又咁容易俾佢過？即係你 suppose 係冇做書面作業，個人做變得好快、好難、好難、好難散，係咪？跟住而去到九月份就好難去 catch up。但係當對方有啲咁樣嘅報告或者數據嘅質疑上面嘅時候，你又要好容易俾佢過。但係我覺得質詢嘅時候係答得好好㗎，你係要對方去解釋點解佢個閱讀能力冇做書面作業底下，淨係睇啲打機功能閱讀能力都可以提升嘅點解咧？呢個係你哋自己第二個論點好強烈嘅問題，咁所以係咯，即係我就覺得你哋要搞清楚，但係你即係講到尾啦，你哋就要搞清楚，但係你哋自己嘅自強，自己嗰個強優勢喺邊度，自己最強嗰個喺邊度，最弱嗰個喺邊度，有邊啲嘢你要記住就聽佢講，咁啦。咁跟住去到我覺得今日打得唔好嘅地方咧，即係個人位置咧問題唔係好大，但係打得唔好嘅地方就係嗰個質詢嘅位同文字入邊嘅位置。質詢嘅位咧，我覺得答係冇問題。但係問咧係有啲瑕疵，即係唔好啦。咁點樣唔好法咧？就係、是譬如好似正方咁樣先算啦。咁正方咧，我睇下先啊 ，sorry。好啦，咁咧正方咧就係打咗兩個位嘅。第一個位就係講嗰個學習成果，你好想話俾大家聽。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能夠揾到俾同事聽嗰份報告，我都睇過，我都反而我知道個結論。個閱讀能力係提升咗嘅，或者係你有個九個星期嘅報告，其實佢輕輕鬆鬆、開開心心咁過咗個暑假，其實佢翻翻到學校九個月就可以提升翻，即係可以重拾翻你知識，可以提升翻能力。我覺得呢啲資料係好好，但係我都真係需要你話俾我聽點解佢會提升咗，而唔係因為個結論係你話俾我聽嘅，所以你係需要去解釋點解佢冇做出嚟嘅情況底下，閱讀能力反而提升咗，而唔係反方去聽，反方去論證，因為反方要去論證就係、是。冇做書嘅作業，個能力就低咗啦。跟住要解釋點解冇做書嘅作業就低咗，但係 which 呢樣嘢係好容易理解嘅，因為佢冇讀書嘛，冇讀書咁咪廢咗，咁好容易理解。但係你話當聽冇讀書情況，但係個能力高咗咧，咁我都好想知嘅，咁我就會，咁我都會之後調整下我嘅教學策略，我會俾我啲學生去讀書咯，係咪？越唔讀越唔用功嘅能力係越提升嘅咁樣咯。所以我會好想知道你話俾我聽嘅，係啦。咁但係即係選擇上面，如果你能夠清晰解釋到嘅話，我覺得你喺個資料上面做一個質詢。但係你解釋唔到，所以我就覺得打得唔好。第二個位咧，你就講嗰個意願嘅問題啦。咁意願嘅問題啱啱都講咗啦，咁所以就重略啦。咁點翻轉啊？咁反方嗰個質詢嗰度有啲咩做得唔好咧？就係我唔係好知道你想確立啲乜嘢。好多時候咧，可能我自己質詢咧，我自己嘅習慣啦，或者大家都可以再思考。所以我覺得質詢咧係需要去澄清一啲定義上面嘅分歧，又或者係立場上面要早啲攞出嚟確立到對方嘅立場，到底其實佢今日想點？即係今日正方同學明知道係暑假要鞏固，係要發展嗰個興趣，但係調翻轉佢嘅建議就只係提供俾個學生佢自己選擇做定唔做。咁其實佢有自己選擇唔做嘅空間，但係佢就真係有的而且確有機會四個學廿四個鐘頭都去咗打機。咁佢廿四個鐘頭去咗打機，大家都知道一定唔係叫做善用啦。咁點樣會做到你一開始幫出嚟對暑假嘅期望咧？即係呢啲話你應該要逼問立場上應該做啲乜講？又或者定另一個我可能會打嘅位就係嗰個書面作業定義啦，即係對方理解嘅可能都係傳統嘅書面作業，但佢提出嘅嗰個咩提供一啲嘅資訊俾啲學生去發展興趣，係都一樣係可以做㗎，係咪？即係好似天童小學啊，或者係咩天王小學嗰啲，咪就係做緊啲 set 另外一樣嘢。咁所以喺個定義嘅理解上面，書面作業嘅理解上面係唔同嘅。咁第三個可能會開嘅位就係大家點樣去理解嗰個暑假咯。即係呢個都應該都要預早去講啦，因為正方今日講你而家嘅暑假就係開開心心，係咪？即係放鬆、放心咁啊！我中意做啲咩，我做啲乜嘢，咁係最好嘅。
需要上大學獎學金，同埋佢都需要有一啲嘅學習嘅內容。因為由小一去到小六，直到你畢業之前，其實所有嘅假期都係一路都有你啲嘅暑期作業，即係都有啲假期作業㗎啦。咁同埋你都可以攞啲，即係你哋都應該所有嘅群男仔都應該攞多啲類俾佢問咯。咁你淨係取消暑期作業話，咁算啦，假期作業嗰啲可以鞏固到能力，即係你有做唔到啊？咁個現實又好似喎，點解暑期唔成間窄，假期作業你又覺得要保留，暑期作業你又要取消？即係啲立場上面嘅質疑或者定義上嘅澄清，應該要係質詢嘅部分去做。咁就會覺得選擇嘅時候會好啲咯。即係如果講直嘅反方今日提出嚟，一開始開咗嘅質詢嘅位，跟住去到 3D 咧，其實後半場我唔知道大家係即係都真係好 free 啦，打得咁就唔係好知道你哋其實係開呢個位做啲乜嘢，同埋想投入啲乜嘢嘅。咁咧，我覺得 3D 都係最基本咧，就係你要知道自己開呢個戰場係為咗做啲乜嘢。所以理論上咧，如果知道自己 3D 做緊咩咧，應該係想企起身問完問題，對方答完啦，咁你即係有來有往啦。有來有往之後咧，你應該可以落到一個總結，就係對方個立場上或者對方有啲乜嘢嘅錯誤。如果你發現你都係彈嚟彈去，啲話題彈嚟彈去咧，咁即係其實你冇辦法成功 KO 到一個，即係冇辦法，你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咯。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係咯，即係質詢嗰度，你要諗清楚你要開啲乜嘢啦。咁通常都係嗰幾樣嘢。跟住 3D 就係可以有得用 3D 啦，即係你點樣知道自己打得唔好咧？就係、是、如果你講咗幾 round 都冇辦法攞到結論咧，就係講唔好嘅 3D 啦，咁咯，大隻咁。但是它可以是一個、即如果你理解了政策面，大家的要求可能就是現況分析啦、現況歸納啦，到底現在香港有沒有一些這樣的問題啦。但是今雙方處理呢，我覺得中後段其實整場比賽大致上有少少似是傾向一種價值辯論的討論，即是究竟暑期作業這一樣東西在本質上、價值上和學習又或者和活動上應不應該存在呢，所以我比較傾向於一個價值辯的討論去行論這條辯題。我知道今天其實雙方在制定策略表現上面去看呢是沒有太大的問題的，但是我覺得如果細心一點，我覺得今天其實大策略上面雙方都大概執行到自己的，但如果細心一點去看大家的細策略或者是大家的操作上有沒有一些問題呢，我覺得有一些分享是可以大家借了解的。我先我亦都一如以往，我會交代了我自己的判決然後我再說。其實我覺得呢場比賽簡單啲，我係會覺得幾近嘅。當然我嘅判決就係個別辯員基於經驗啦，基於大家嘅即係對於辯論上係有差異喺場比賽上嘅表達上。但係因為個內容上咧，我覺得其實係幾接近嘅，因為雙方其實都可能有一啲你哋自己講完，你都未必知道原來其實係有問題嘅部分。咁所以我覺得其實雙方嘅立場我係去到差唔多結辯。如果真的以內容上我要揀邊咧，我是很後期我才會比較傾向反方。但我覺得雙方即係真正的交鋒，點解我咁講咧？咁我將呢場比賽分做兩部分，我先交代交鋒同我自己一啲睇法。其實呢場比賽，我覺得雙方立場上咧係高度地接近嘅，即係喺呢一個嘅準則上面，因為大家都開咗兩塊嘅戰場。其實甚至用字都有啲似嘅，就係第一，究竟能唔能夠達到喺學習上鞏固所學啦，又或者學業上功能啦。第二，其實雙方都講緊一個所謂全人發展或者善用暑假，雖然包裝唔同啦，因為正方講緊嘅善用暑期，其實都係某程度上亦都會想積極地全人地發展，有唔同豐富嘅活動㗎啦。咁啊，反方講緊嘅全人發展，咁我先講第一塊，我自己覺得鞏固所學咧，其實雙方打起上嚟咧。是前場有各自都有一些好的地方，我覺得也都有接近的。咁先講正方，正方開認為暑期作業不能夠鞏固所學有兩個論點嘅。第一個論點認為，因為佢冇批改的成分，咁啊好高度依賴學生，即係做咗冇人改，咁所以呢一樣嘢我哋唔知道佢的成效係點。而第二個論點咧就是因為你
講咗份史丹福大學的研究，就話因為是一次過大量地去俾，中間是冇人監督的。咁坦白講，我覺得第二個説法喺個中後邊有少少唔健康嘅。咁大家似乎斟酌咗第一樣嘢批唔批佢。咁我覺得其實大方喺呢方面嘅處理係幾快嘅個反應，因為本身。其實同你哋講嘅嘢都有個有部分係對應。咁第一樣嘢，反方第一時間回應嘅就係、是，喺主辯已經講啦，佢唔批改唔等於係完全唔理嘅。咁例如反方有兩個説法，第一個説法就係講緊我哋有啲網上而家嘅，例如即係 Zoom 啊，或者之類嘅嗰啲規管形式。咁所以若干程度雖然唔改，咁但係我哋其實都有規即係唔係唔理。咁去到後期咧，佢就再加多咗個説法嘅，咁就係例如話我哋其實即係因為呢一樣嘢，其實我哋鼓勵緊學生，同埋佢本身個論點係我哋都鼓勵學生自主學習啦，咁唔批改咪培養緊學生自主學習咯。咁我覺得呢一方面咧，其實都即係同埋後期其實都有講到一啲老師用其他形式去進行監察。咁我覺得略嫌可惜就係唔批改呢個論點咧，喺正方其實後續冇乜再深入地去講。正如頭先即係書本都有講，冇再講唔批改點解啲學生就學唔到嘢咧？係咪批改嘅形式特別喺書籍功課入邊有啲咩好重要嘅作用咧？咁我覺得呢一度其實就即係正方講嘅呢個論點，喺某程度上反方係有所回應。咁至於大量監督嘅話，監督嗰樣嘢其實呢個反方雖然我好明確地撩出嚟好直接打，但其實佢本身嘅論點相信緊嘅一個價值觀就係啲學生其實係自主學習嘅，咁所以冇人監督咁樣培養到自主學習能力咯。咁我覺得呢一度其實可惜都唔係好深入嘅，即係正方嘅即係挑戰或者補充。咁對於反方其實所謂鞏固所學咧，咁反方嘅論點其實有第一個，佢認為咁呢一樣嘢其實我哋係需要透過呢樣嘢學習，咁啊即係去幫助啲學生維持佢嘅學術水平。咁啊舉咗一份報告啦，就話因為學術數學水平有所下降。咁我覺得正方其實都反應係快嘅，咁因為都即時提出啦，我其實都有睇過呢份報告嘅。咁份報告後半段其實就有關於呢一個閱讀能力上升，我略嫌呢度嘥咗少少。因為我自己覺得有時咧，資料其實我哋除咗運用之外咧，我哋其實有時打辯論應該係要嘗試去詮釋下啲資料，理論下啲資料。其實我覺得反方咧反問翻你，你解釋下點解啲閱讀水平會因為咁而上升咧？咁正方好瓊林咗，只係想好似抽水形式話，喂，咁份資料你睇出㗎嘛？份資料有咩結果？咪證明你份資料唔可信咯。但其實我覺得唔係唔可信，而係。份資料同時有兩個結果，咁其實可以反面係，即我係正方嘅，你深入啲瞭解，我可以答佢啱啊。因為操練式嗰啲可能真係會有所下降，不過但係如果學生因為閱讀可能相對你係需要有自由同自主空間嘅情況底下咧，佢係可以學習嘅。所以你見到當我哋釋放咗一個自主學習嘅時間同空間嘅時候咧，閱讀可能會有所提升。所以你就要論證，其實你應該拉到去到位仔。點解強迫先至能夠令到學業水平有所提升？我唔能夠透過暑期自主學習令到佢形成有所提升咧？咁但所以我覺得呢度係少少嘥。但如果再講咧，反方呢度亦都有再進一步嘅回應。咁啊，例如反方嘅第二個，即咁正方就講啦，一個嘅學術水平有所下跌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有九個星期之後咧就可以回復翻嘅。咁呢個我覺得反方其實亦都有後續嘅回應。咁後續反方其實所謂操練咧，唔係指暑假要操練呢一個成分時，佢嘅講法係，即係我記得係反方嘅一副講嘅，佢話因為翻咗學之後咧，其實啲學生本身要面對一個比較大嘅壓力。咁呢個九個星期嘅時間會唔會對學生嚟講壓力提升咧？其實針對緊你嘅呢個説法嘅回應。咁我覺得反方你會留意得到，就住學業水平呢樣嘢咧，其實。係去到後續咧，我覺得喺個仔細度或者係即係再進一步去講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反方呢方面相對處理得比較好。所以總的來說，我會覺得係嘅。暑期作業雖然取消咗之後，有部分同學可能因為咁而成績水平未必下跌，但係如果站於成績呢一樣嘢而言咧，我覺得暑期作業好似係有一定程度嘅作用嘅。而正方係即如果正方要講到佢係完全冇辦法鞏固所學咧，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呢、这個論點相對而言，我就傾向呢個方案 ，OK？ 咁當然呢、这個咧，似乎大家最想討論暑期作業都唔係學習成效嘅，而係後半段嗰嚿嘢，即係究竟暑假嘅本質，又或者作業嘅本質會唔會損害暑假嘅功能咧？咁我覺得咧，正方同反方其實喺操作上咧，都各自其實
實展現咗小許你哋冇察覺嘅矛盾喺入面。點解講咧？因為正方我會答你嘅矛盾在於咩？其實你嘅立場唔夠嘢。嗱點解講咧？因為正方一路嚟包裝緊你嗰個説法俾翻組織。咁誒，你嘅理解點解我會咁講咧？嗱誒，其實我嘅深入啲嘅理解，正方想講俾嗰班小學生，其實你冇將佢個對象講出嚟。其實你內心相信啲小學生係班咩小學生咧？係你會覺得啲小學生自主能力較強，咁誒你會覺得小學生會識得揀自己嘅暑期活動，而佢可以有機會去揀選。咁嗱，因為點解我話你有背後呢個假設冇講到出嚟？其實同你反方冇講到你嘅假設，直到見面先講咧。其實喺反方心目中嘅小學生就係一班咧，如果你唔規管佢，就會自己打廿四小時記錄，佢哋就係一班自制能力較強。所以咧，其實對於小學生呢個身份嚟講，雙方都冇嘗試去定位。咁但係正方咧，其實我點解話有暗地裏有少少矛盾咧？因為一開始其實你會想講嘅咧，前半段你會包裝暑假係用嚟 hea， 因為大家大家都大啦，咁啊暑假其實可以用嚟休息啦。但係我諗深層次地，正方都覺得咁樣好難講喎，即係覺得道德高地上好似講唔過。於是其實你哋內心有另外一個説法嘅，你覺得又唔係完全 hea 嘅，我哋咪俾佢揀咯，佢咪揀合適嘅嘢咯。咁即係。我覺得呢個立場其實處理得唔夠好，即係反方，我覺得因為好快喺操作上咧，你太著意用24小時打機呢個例子或者呢樣嘢逼佢。反而我覺得本質立場上應該問正方呢個立場嘅問題：假若真係有一個小學生逼人假設性問題，佢就係選擇我暑假 hea 曬佢啦。咁喺你嘅立場係有問題嘅，冇問題嘅。咁我覺得正方係應該好大膽地問佢冇咯。因為如果喺你嘅立場入面，你會覺得自由選擇最合適嘅話，咁即使我暑假就算好似對方咁講打24個鐘頭機都好啦，都應該可以大膽達到。但正方又引一年嘅方法咧，好似唔係好喎。於是你哋拋出咗一步就係、是、我俾佢揀啦，咁佢哋會揀啱嘅，咁佢中意做啲有意義嘅嘢咪有意義嘅嘢咯，咁佢中意休息咪中意休息咯。但咁樣我反而覺得令到正方冇乜好貫徹嘅立場，係覺得暑期作業即變相後來你哋會講到嘅就係好似有。單反即係邊個位我覺得係棘，或者係未必能夠有效地好順利去接近。咁點解有咗選擇，就必然會損害到你哋覺得嘅嗰種自由自主咧？咁正方就話唔係，但係我逼你啊嘛，咁就算我逼你做啲好有意義嘅嘢，其實都係逼人。咁但係你又好想佢做啲好有意義嘅嘢喎，係咪？只不過個分別就在於逼佢做好有意義嘅嘢啱，佢自由你去揀一啲好有意義嘅嘢啱，正就啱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説法其實好難去落。所以即使後期正方都係不斷喺度講自由啦，自由係好嘅，但我就覺得好難好具體地讓我了解到其實你嘅自由係體現喺啲咩咧？係一個選擇嘅自由啊，定係你覺得係個方法嘅自由啊？定係喺個選擇過程入面點都一定唔包選擇作業㗎啦？咁其餘佢揀一個好嘅，我覺得呢幾樣嘢其實係冇一個好明確你想要佢嘅自由，到底係長成一個怎麼樣嘅答案嘅？咁相反咁。反方今日咧就比較係一個我覺得家長或者老師嘅老師好正路嘅，咁你會認為咁全人發展嘅好重要，咁其實你同佢分別喺邊咧？就係、是、正方嘅自由選擇入面係唔包選嘅作用，咁佢嘅自由選擇入面，因為得選嘅作用就必然等於強迫，呢、這個其實大概係想講。咁但係反方嘅立場點解話有一啲地方有趣咧？係因為反方你一心相信嘅係全人發展。其實入面包含咗兩個選項，點解我咁講咧？一，你係會認為 A 嘅全人發展係全人發展係包含學與活動嘅全人發展，所以喺個全人發展入面係要包含咗功課呢個範疇。咁呢個配合俾第一個論點，俾第一個論點就係因為我要鞏固所學咯，所以我哋嘅全人發展，即使你好自由地去玩，都唔可以冇咗學習呢個成分嘅，因為學習很重要嘅，呢、這個本身係你哋嘅立場。所以先至有嗰啲你唔可以24小時打曬機咁，我哋都總要攞啲時間嚟做啲有意義嘅東西。但後期你又唔想好似好講到暑期功課呢啲，因為操練啊，又或者係呢啲做讀書嘅嘢，你又覺得好似唔係好聽。於是 B 嘅説法就係你認為全人發展入面咧係應該包暑期作業同活動嘅，但係暑期作業本身咧係可以唔學術性嘅。OK， 但係其實你要細心地留意咧，呢兩種其實係兩種。少少唔同嘅差，因為當你強調緊書籍作業好重要嘅時候咧，有時你嘅隊友就會強調佢學習能力好重要，我哋要保持佢噶。嗱，冇咗書籍作業咧，學習能力倒退啦、智障啦。但係另一邊相對又會講，其實唔係，你啲書籍作業都唔使咁學術性嘅，
我哋嘅價值入面，全人教學入面咧係做好多非即係學習性嘅書籍作業嘅。咁但其實你又會留意，你越強調嗰啲好唔似書籍作業嘅書籍作業，另一邊雙你係削弱緊你自己對於書籍作業嘅嗰種學習上嘅信心。當然啦，正方今日其實係冇乜嘗試去挑戰反方嘅呢種矛盾，或者呢一種即係內我有你嗰種矛盾，但係一種演繹上嘅不協調，令到你哋有時放大嘅時候，個立場都唔知道你哋覺得咁究竟書籍作業係應該學術性定係唔學術性好嘅？咁因為如果假設書籍作業真係好似對方，即係好似佢哋講到，其實同你哋講緊嘅，因為其實正方都冇反對要做嗰啲練習噶嘛，即係唔係練習參與嗰啲活動噶嘛。咁如果暑期作業能夠成為一種活動嘅話，雙方今日裏面係有啲嘢共謀，一樣好雜嘅嘢。咁就係咁，啲活動應該係一啲比較似係作業形式，我安排你做，你 must 做，定係好似正方講可以揀做嘅話，大家明唔明其實嗰個分別？咁所以我就覺得，即當然啦，呢一個冇乜影響你嘅大策略嘅，但係純粹我覺得嗰種維和咁，其實喺呢場面都幾常見存在。咁第二個就覺得有少少操作上反方仲可以注意嘅地方，例如反方都話頭先嗰個，你哋好著意好想搶一個價值觀，就係廿四小時即係前電話，廿四小時打機係咪有問題啊？咁我哋正方其實我第一時間嗰個辯論啦，喂，其實廿四小時做乜都有問題㗎嘛，即係你舉一個廿四小時長期做，咁個問題就在於究竟冇咗暑期作業，現實生活入面啲小學生點樣用嗰廿四個小時㗎嘛？咁但係反方今日好似好強調緊個結果係必然，佢哋係一種極端嘅狀態啦，係咪？啊，我其實反而覺得嗰個彈性應該係講緊，因為今日我哋本身對反方好有利咁嘅立場，就係、是、正方要全清取消所有認識嘅暑期作業。咁反方其實今日佢哋講每日做五個鐘做一個鐘，都冇即都符合條件嘅，即係好似你咁講，我做某種形式嘅暑期作業。咁所以我反而覺得今日反方在操作上應該更加多講過俾我聽，在你的價值觀入面保留暑期作業和不保留你嗰個獨特分別喺邊啲，嗰樣嘢係你哋只要攞到，其實係某程度上有利於你哋呢條線嘅成效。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係操作上，咁就變咗坦白講，因為反而我覺得 three 字咧，雙方係有少少難少量，喺難少咗一啲唔係好重要嘅位置，就係究竟即係廿四小時打機嗰樣嘢好定係唔好，或者會唔會出現？我呢個其實反而係啱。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條辯題去到真係貫徹到成場，俾雙方辯論上。因為我覺得雙方其實係幫呢條辯題，除咗講輸嘅在保護之外，現況係即係我同葉平講，現況係一個好重要嘅切入點。第二，其實小學生睇佢到底點樣嘅切入點，因為我覺得佢結辯，其實結辯先至將一個反方好重要嘅潛台詞挖出嚟講，就係、是、你認為小學生係一啲自制能力質素相對較低。其實你問翻正方就係、是、試問一個我喺一個攻擊入邊，一開始就問正方同你同唔同意小學生相對自制能力較低？咁如果係嘅話，咁面對一班自制能力較低嘅人去處理一個咁長嘅暑假嘅安排，咁我哋應該有規管性嘅，有冇規管性嘅？咁我覺得反方其實如果你哋覺得小學生呢個係你哋嘅諗法，其實如果一開始就將呢一樣嘢貫徹全場，其實你唔係覺得啲小學生必然要廿四個鐘頭打機，而係覺得現實生活上冇規管嘅話，好理所當然嚟俾你係小學生揀，你冇咁揀啦。同樣，正方今日如果你相信小學生嘅選擇自由係應該賦予佢哋基本權利嘅話，咁本質上你哋嚟講，其實而家小學生可能更加描述嘅就係佢哋而家其實唔係佢哋冇選擇嘅能力，而佢哋冇選擇嘅空間。而邊一樣嘢係集中喺個選擇空間嗰個選擇上，就係冇關係。咁而書籍作業除咗本質嘅問題以外，亦都可能現實生活入面，你去問好多小學生啦，例如十間小學入面有九間會話俾你聽，佢做嘅書籍作業到底係做緊書本或者紙本嘅書籍作業，定係做緊即係對方講緊嗰啲可能好彈性，又或者其實你都可以利用反方嘅，因為反方自己佢都認為書籍作業必然都一定要存在住嗰啲計數噶嘛，係嘛？即係你都問翻佢啦，你覺得佢數學到佢咁？如果暑期作業入面唔存在強迫佢做數學作業嘅，點維持到你嘅即係學術水平？其實咁一個話會對於雙方嘅推展都係有效。咁所以今日即係整體研到最後，我覺得喺細節操作上，正方嘅嗰個要貫徹成個自由嘅嗰個價值觀，我覺得講得唔夠透徹，同埋講得唔夠完整。咁相反對反方，雖然喺操作上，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嘅小，即係我相對你有操作嘅小問題，但總之我説佢要維持翻暑期作業一定程度學術水平。同埋將書籍作業納入去成為佢嘅全教嘅一部分，而唔使全部嘅話，我覺得呢部分其實係相對地反方完整地保留嘅。咁所以最後
即係都會將喺我嘅論點，如果你要揀嘅，我揀南方。操作上者覺得，咁個別都係啦，即係可能有啲新隊員啦，或者係即係演繹上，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喺呢啲比賽入面再吸納多啲經驗，更加進步。咁我大致上嘅分享，我覺得個別。